接住落嚟係示範雙線紐扣結，即係中間呢個啦。我換條粗少少嘅繩做示範，打個圈放喺度，然後將呢度手指公整到個圈，將呢條線放喺另外一條線嘅下邊，穿過喺呢度出返嚟。而家咧就做咗個金錢結啦，睇唔睇到？呢個手指圈，呢一個環唔好除，咁你而家就做咗個金錢結。好，大家睇到個金錢結啦。做咗個金錢結之後，拉緊少少，留返中間個窿喎，就好似個花籃咁。金錢結留咗個窿，我哋留意啦，呢邊呢條線要兜過個底，兜過呢條線嘅底，喺個環嘅另外一邊中間穿上去。我哋放嚟呢邊，而呢條咧喺呢邊兜過個圈，下邊呢個喺呢條嘅呢個花籃嘅另外一邊穿去中間，咁樣。夾下去，而家進行調整啦。呢個咧就係雙線嘅紐扣結啦。咁呢個紐扣結咧都好。